英鎊衝破咗127對美金呢個位置，究竟佢會唔會繼續升上去呢？ Stay tuned to find out。大家好，我係 Jake。每一個禮拜我哋都會 analyze 全個 market， 由美國股市到匯率，然後 cryptocurrency。如果你覺得呢啲 topic 係你嘅興趣，我誠意邀請你 subscribe 翻去我哋嘅 channel， 同埋 make sure you hit 翻個 bell icon， 咁樣你就會被 notify 啦。Thank you very much。英鎊究竟想點呢？上個兩個禮拜咧，我都有講到，我話跌嘅走勢開始有少少改變。2月頭我講佢係會跌嘅，咁的而且確係跌咗，但係你可以睇得到2月中佢升勢係比較強，而且越嚟越強。咁然後上個禮拜我做嗰陣時，我話係啊，佢係跌咗落嚟啊，但係呢個位好尷尬喺正中間呢度。咁之後真係就彈咗上去啦。我話我係唔會 take action in between 喺呢一度。依家你可以 clearly 見到佢 break off 咗呢個127，我覺得佢回翻落去128呢個位會繼續升上去130、131呢個位置，亦都有可能。咁點解我會咁樣諗呢？咁其實我知道有啲網友佢留言喺我哋個 comment 嗰度，佢話冇可能嘅，英國嘅經濟咁差，點解可以升得咁犀利呢？咁其實原因fundamental 係真係差嘅，不過你要睇翻美匯指數，美金突然之間跌得非常之犀利。OK， 你可以睇到上個禮拜嘣一聲跌到去跌穿咗呢個106呢個 support， 去到103，即係美金跌得非常非常之犀利。點解會咁樣呢？Donald Trump 個 tariff 嘅政策係應該會有啲影響喺呢一度。咁但係而家會唔會再繼續追落去呢？咁一定唔會啦。Wait for a little bounce 去翻呢度105呢個咁嘅位置之後，先考慮再沽佢落去啦。歐元上個禮拜係最強嘅 currency， 你可以睇到哇，boom一聲升得好犀利，仲穿破咗呢個 R2、R3， 咁呢個係 monthly pivot。如果我 show 翻出嚟俾你睇，呢個 level 2呢個位咧，即係就算係 R2 啊、S2 啊，係好少衝破啊，極少。OK， 咁當然都有啦。咁你可以睇到佢去到 R3 之後，佢都會回一回嘅嚇，即係有咁嘅情況，但係比較少嘅。咁而家咧，我係會等佢回落。去翻 R2 107呢個位置，咁就會繼續買佢升翻上去，可能係 double top 或者點。不過我覺得美金嘅弱勢就係因為美金嘅弱勢令到歐元同埋英鎊強嘅原因，所以我係一個 technical traders，什麼 fundamental 啊各樣啲嘢，我係 secondary， 主要去衝破咗呢個位置127、128喺英鎊，我都係會繼續買落去嘅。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但係千祈唔好用一啲即係我唔知大家嘅 trade 嘅 currency 係用 leverage 啊，定係即係買兌換英鎊咁樣去做。但係 technical 嚟講，真係衝破咗呢個 channel， 所以我係會繼續買落去嘅。OK，so this is my plan on the forex market. If you have any question, drop me a comment. 如果未 subscribe 嘅朋友，記住 subscribe 翻，因為除咗喺呢個 forex market 之外，我仲會 cover stock 同埋 crypto market 嘅。OK，thank you so much for watching and see you guys next week.